術啊？你知啦，細路要記先。哥哥。哇！你自己諗㗎？我諗個半魔術個。好啊，再變多次啊！嘟嘟嘟嘟，耶！好叻你哋都喎！得講我都。耶！魔術哥哥好嘢！因為佢呢度有呢啲黐嘅磁石係咪啊？磁石咁樣，佢原本佢有呢啲木㗎嘛，膠係啦。有呢啲膠，呢啲膠用嚟做咩㗎？嗱，呢啲膠可以黐喺度嘅，用嚟保護個磁石嘅。可以黐喺度，跟住就咁樣黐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都有㗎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咁樣表演。個磁石黐走個磁石係咪啊？睇下。好啊，睇下。嗱，你攞住呢個先。Good good good 啊！Good，呢個唔得嘅。唔係啊，你攞住先。跟住你擺呢度，你擺喺個牆度。唔係咁樣，擰翻轉。係喎，好叻喎！